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有關退休資訊，或者邊一個城市享受退休生活，可以留言俾我。如果我淨係得10蚊雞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配一餐？嚟啦喂！今日我哋去長者飯堂探店，挑戰用10蚊雞，睇下可唔可以食到一餐。咁今日我哋要探嘅就係北京街道呢一邊嘅鹽運西社區長者飯堂，跟我一齊睇下可唔可以用10蚊雞食到一餐。呢個社區環境超級好，好靚啊！就喺呢度啦，綜合養老服務中心啊，佢哋個飯堂就喺呢度，入去睇下環境先啦。乾淨企理，有空調，又溫馨舒服。我10蚊雞嘅話，我可唔可以食到一餐啊？喺度。老人家嘅話，60歲以上申請緊長者配餐嘅話就可以10餐。睇下今日有咩菜式先。今日我哋有紅豆花、紅棗蒸雞，跟住有一個三色蒸水蛋。有一個時蔬，今日係生菜，跟住我哋會有個例湯。根據例湯，我哋係即係根據天氣嘅時節啦，即係季節嚟講啦。今日我哋係冬瓜赤椒酒豬骨湯。就咁樣就10蚊。呢啲咁樣嘅配餐咧，佢係咪即係會根據我哋啲老人家嘅身體嚟調整？比如話有冇糖尿病餐咁樣㗎？有。高血壓、糖尿病我哋都有。咁如果係高血壓、糖尿病嘅話，要同你哋訂餐，定係我哋所有嘅餐已經做好？唔係，要提前。要提前。OK，明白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試一試呢一啲長者餐啦。啊，3菜1湯，10蚊雞。我就最中意食軟飯啦，同你講，硬嘅飯都唔啱啊。啱飽啊！我又中意食軟飯。嘢啊！哇！呢個湯真係一啖鹽都冇，老人家咧就唔好食咁多鹽啦。10蚊雞3菜1湯，你覺得值唔值呢？孤之有孔明，游鱼之有水也。